曼谷好玩嘅地方呢，就係新舊乜都有。今日去 MRT 三咗站，哈利帶你去街市食 brunch。哈利而家呢，就喺如果坐 MRT 呢，就係坐到去三喐MRT 站，就係唐人街或萬國下一個站啦。咁一出呢，其實得好少出口嘅啫。咁你按 Google Map 嘅指示呢，就嚟到呢一度 Chak Mok TRACK Chak Mok 嘅街市嘅 Morning Market， 咁都係一個當地好出名嘅早市嚟嘅。咁哈利有聽聞過啦，但係嚟咁多年咧都係第一次過嚟。咁趁新年頭就過嚟步行街行下啦。咁其實沿途三一行過嚟咧，都會經過一啲好出名嘅景點嘅，譬如皇家大戲院啦，同埋一個皇家文藝嘅，即係好多文創手工藝品嘅商場。另外再介紹，好，我哋入街市行下。其實呢個街市呢，話大唔大，話細都唔細，好多嘢行。每日朝頭早嘅5點鐘至10點鐘開放，最好時間呢都係7、8點鐘嗰啲嚟啦。哈利今日就9點頭到就到啦，一入嚟見到啲生果我就已經係眼金金啦。係一個好民生。睇埋嗰堆咁嘅立令番茄呢，真係哇！真係食慾大增。咁頭呢一段呢，即係哈利入呢一段呢，就係以濕貨為主嘅，主要係一啲肉魚蔬菜咁。但係如果行多5分零鐘到呢，就去到有啲乾貨開始有嘢食嘅地方啦。咁哈利又買餸又食嘢，真係玩咗一個好開心嘅朝頭早啊！咁其實好多當地人咧都會嚟呢一個街市度買餸買嘢食嘅，尤其今日係禮拜日啦，哈利全力開啓揾我今日食 brunch， 就食呢一味先啦。第一味街市 brunch 第一檔豬皮湯，哇！真係人多到咧不得了，不過唔使去介紹，聞香味都嚟到58一份咋，係10蚊港紙多啲，就已經有一碗熱辣辣嘅豬皮湯。哈利而家喺Chak Mok街市呢一度咧，就係好熱一個，我相信係好出名食碗仔翅食豬皮湯嘅地方。咁入邊嘅材料咧有豬皮啦，大量嘅豬皮啦，有豬紅啦，有雞肉，有鵪鶉蛋，都非常之惹味喎。食完呢個豬皮湯，行幾步呢，就遇到鹹蛋姐幫襯賣鹹蛋啦，跟住又遇到甜品妹妹，咁就係食燒餅嘅6款口味，18一個咋，又遇到魚蒸魚糕好香，又忍唔住食一個，跟住買咗袋蟹腳返屋企煮飯，跟住又遇到佢哋一家3口老豆阿媽女一齊整美味可口之極嘅豬肉乾，係現場即炸。即整即包嘅，新鮮熱辣整嘅豬肉乾，係新鮮到冇得再新鮮，好好味。跟住再行前啲，又係買餸返屋企煮啦。就係新鮮揚起嘅苦瓜，哇！入邊塞到爆喎，靚嘅豬肉，有冬菇，有米粉，有蝦米，跟住呢，就買多隻半隻燒雞返屋企加餸。你想象到哈利今晚有幾好餸？洋苦瓜燒雞，仲有蟹腳啊！哇，不得了！呢隻雞慢火燒烤㗎，睇住佢燒到香噴噴、熱辣辣，斬落去嘅時候呢，仲有芝士流汁，200巴咋，跟住飲杯咖啡啦。咁好正！食完紅豆餅4步就有咖啡飲啦。咁佢其實呢檔姊妹咧最出名咧就係蜜糖咖啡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嗌咗紅豆餅，咁我哋就嗌普通Americano， 40巴㗎，40巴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姊妹咖啡固然之好味啦，不過港威薑嘅都係老嘅辣，全個街市咁長最多人龍排隊呢就係去啦。噔噔噔噔，靚婆婆手搖泰式奶茶，哇！多人到呢，起碼20-30人排隊，下次先幫襯啦。其實三一站附近呢，仲有呢一個景點
鳥居 The Giant Ring 係好值得㗎，附近仲有 coffee shop， 介紹你下次再去。其實附近再行多10分鐘度呢，就仲有一個好大嘅景點叫 Onam Canal。咁哈利呢，就係由街市嗰邊咧行大約10分鐘度啦，先穿過一個市集步行街 shopping 下睇下嘢，嚟到運河呢一橛呢，其實兩邊呢全部都係食店嚟嘅，非常正，亦都有少少街頭表演啦。日頭嚟呢，都仍然係好好氣氛嘅。咁啊〜運河其實除咗呢一邊係食同埋買之外呢，其實行過對面馬路呢，係河嘅另外一橛呢，就係一個嘅景點。呢個景點係咩呢？哈利而家繼續喺Sam-yok MRT 站附近，咁而家呢，我就喺 Onam Canal， 咁就係一條運河。其實喺疫情啱啱開放嗰時候呢，哈利嗰年呢係翻咗嚟曼谷避疫嘅。咁後期嗰陣時咧，呢一條運河呢係啱啱改造成為一個新嘅旅遊景點，咁就係可以喺河嗰度爬獨木舟嘅喎。大家係咪想像唔到呢？但係你可以睇翻我哋古早嘅 YouTube 片呢，其實哈利就喺呢條河度呢玩過獨木舟。當時呢，河嘅兩邊呢都係夜市，都係cafe酒吧，咁係好開心、好熱鬧嘅。咁而家我唔知道咩政策原因啦，咁條河呢嘅兩邊呢就冇咗食肆，亦都冇咗獨木舟啦。咁主要嘅食肆呢就搬咗去運河嘅另外一邊，係啦，我哋頭先鏡頭一出嗰個嘅位置，咁嗰度就好多食肆。咁反而河嘅呢一邊呢，就加咗呢一個新嘅旅遊景點啦。咁呢個係乜嘢旅遊景點呢？就係第一條曼谷用 3D 打印，係 3D 打印啊，即係用影印機、立體影印機打印出嚟嘅過河步行橋。咁係設計啦或者特色，咁當然最大賣點佢係打印出嚟嘅啦。